哋啊？唔自己啊？是但啦。7。你寫俾我嘅信都唔係咁講。我話你屎忽鬼啊！冇翅你食啊？冇鮑魚你食啊？啊，係冇冷氣啫嘛！咁多嘢講做咩啊？照我話事啊，你係食齋鮑魚㗎咋？唔係你個女婿話你中意食煎鮑魚，我會俾你食。早知你係咁老土啊！食鮑魚食屎啊你！9。喂，我哋食魚子醬先。嗱，魚子醬咧其實香檳嘅。今日兩個細嘅破例俾你哋試下。嚟 ，cheers！果汁咁有咩好飲啫？我飲 whisky 啊！你再激你爹哋嘅啦，即刻就慣你。Cheers！ Cheers！ Cheers！ 做咩？我哋以重量嚟計價錢。你有冇搞錯啊？一俾啲鬼佬睇到，以為我唔夠錢食添。哦，唔係，個個都一樣嘅。乜嘢個個都一樣啊？你呢度咁少，叫邊個食啊？攞過嚟，一罐，攞走佢啊！攞走個磅。唔好意思啊，傻傻地嘅你真係，多茂你啊而家，嚟食。10。想食啲咩㗎？紅燒翅。好。蒸條斑添。係。換隻炸子雞。係。根本白飯添啊，唔該。好啊，多謝晒。燒翅，蒸條斑添，換隻炸子雞，根本白飯添唔該。小姐，紅燒翅，蒸條斑添，換隻炸子雞。
一杯白飯啲唔該。